喂，龍兄啊，我見咧詠春通常都好被動嘅嗰啲打法，即係人哋唔出手佢又唔喐咁喎，其實係咪嘅？即係佢後發先至比較着重或者中意講求嗰樣嘢後發先至啦。咁其實好多家功夫都講後發先至嘅，咁後發先至咁其實即係都係打你，都係動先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佢唔一定後發先至嘅，佢都可以主動攻擊都得嘅。咁譬如你話即係先發制人啊！都可以嘅，都可以嘅。咁睇下你講拳腳並用定係點咧？不如我哋講手嘅話咧，譬如你擺個裝出嚟，咁其實好簡單啫。佢其實一有個位置嘅，你有兩種做法嘅。你一個位置，譬如你對自己個速度或者覺得個角度有信心，其實你呢度有位置，你已經可以打得㗎啦。呢度你已經係可以打得佢㗎啦，喺呢度。咁冇問題嘅，一打就打得佢㗎啦，或者係咪有啲一標就標佢㗎啦？咁呢個調咗個打法，即係話我唔同你接觸嘅，我唔接觸你嘅拳手，我喺一個空位嗰度用我嘅速度打你，咁呢個其中一個做法啦。